呢度係一個富麗閣嘅單位，入嚟就有一個浴室，用電熱水爐，呢邊個窗單邊位好多窗，廚房、微波爐、雪櫃、電磁爐，呢個窿可以擺洗衣機，都好新淨嘅瓷盤櫥櫃，做晒㗎啦。咁啊，另一間房兩面對流窗，單邊新冷氣，按翻係本木，房大概50尺左右啦。呢個廳都係望翻本木，大致上就係咁樣。